Hello，歡迎嚟到女兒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美式牛扒，容易整，零失敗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女兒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好多人情人節咧都話想煮啲嘢俾另外一半，咁牛扒我諗應該都會係好多人嘅首選。牛扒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就會覺得好難整，唔知佢幾時熟啊，唔熟。好多人咧就有陣時會話就攞呢啲機咁插住佢咁喺度煎啊焗。咁其實咧就有冇咁嘅必要咧？有冇方便啲嘅方法咧？我今日話俾你聽 ，Let us begin。牛扒好多種嘅，咁有好多人用呢個 stick 啦，或者好似我今次咁用 prime rib 啦。咁你話有咩唔同？其實就冇乜，睇你自己中意。咁如果你話呢個 stick 咧，佢側邊通常咧會有嚿肥膏。咁嗰個肥膏咧，其實可以收咗佢，咁唔好抌喎。一陣間我嚟用喎。咁嗱，我用rib eye 咧就比較少側邊嗰啲，咁我都唔收啦，就咁用原塊。咁嗱，如果你話你呢啲咁大塊嘅，我哋食唔落喎嗱。咁你可以將佢切開一半嘅，咁但係咧，你喺跟住我要靠你做嘅步驟之前咧，你就要切好。譬如好似呢塊12安士嘅，你就切一半6安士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咧我教嗰啲步驟咧，你整完之後咧先切咧，就會有一邊咧係個位係唔啱嘅。咁到時食出嚟口感咧就有唔同。再加上咧我會建議用厚切嘅。你睇下呢塊咧，大概係寸半。咁你可以由1寸到2寸嘅牛扒都得。咁就最好係 New York Steak 或者係rib eye 啦。如果你話filet mignon咁，filet mignon比較瘦，咁佢咧就唔適合用呢種煮法嘅。咁遲啲咧，我會特登做一集咧，專係講點樣去整佢整得好食嘅。咁首先我哋翻嚟先啦。咁呢邊咧就我哋首先咧就要將佢擺喺室溫嘅，因為咧喺室溫大概1個鐘頭咁上下咧，你先攞去做其他步驟咧，佢個牛扒係冇咁嗰個溫度唔會咁溫差咁大，即係個中間唔係話凍啊，出面唔夠凍啊，咁煮出嚟咧就唔好。而家咧佢有隻血水嗰啲嘅，咁喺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咧就要如果你有嗰啲架咧，就晾起佢；冇就好似我咁喺個底墊個紙巾、廚房紙，咁就擺去個雪櫃，就擺10到15分鐘。你睇下攞出嚟之後咧，就已經冇乜血水啦，已經收咗啲，咁就好似人哋咧其實係一個快速嘅熟成方法。咁煎出嚟牛扒咧，個肉質咧係甜啲，同埋咧係個口感好啲嘅。我就會建議用過呢啲好似燒烤夾咁嘅，咁就方便啲。如果你咧係煮New York Steak 咧，咁你有嗰個牛嗰個油，我咪話個肥膏你切咗出嚟就用嗰個，冇就好似我咁咧用牛油。牛油落咗之後咧，就一定要大火。跟住咧就要去用呢個蒜頭就擺埋落去，咁就變咗有蒜香味嘅牛油。跟住咧就落牛扒，咁咧你落牛扒嗰陣時咧就會聽到因為我哋要大火去整佢咧，要鎖住佢肉汁啊，同埋要煎封佢，同埋上色。咁所以咧一定要大火，但係喺屋企咧就做唔到喺出面廚房嗰啲咁，佢哋用鑄鐵鑊。再加上佢嘅爐頭勁啲，咁佢可以去到200幾度，咁我哋屋企咧唔得，所以咧煎佢每一邊煎一層之後咧，就要擺落焗爐，好似出面你如果去啲高級餐廳，佢都係會擺落焗爐焗一焗，因為你不斷咁煎咧，只會外面越嚟越老，而中間未熟噶。但係用焗爐咧就唔會有呢個問題。呢度咧我就有個尺寸俾你。最尾嗰度咧我都會話俾你聽。我今次示範就試3成，我想俾你睇，就算我3成佢都冇血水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譬如話我哋食5成7成要點樣做？其實係循環煎，跟住焗，跟住如果唔夠再煎。所以煎完咧，我哋擺落焗爐之前咧，你呢個油咧就唔好
唔要，跟住咧喺你焗完之前咧，呢個油一定要變翻熱，你先好擺個牛扒落去嚇。嗱，我而家每一邊咧就煎咗2分鐘，跟住之後咧就要不斷咁樣淋嗰個油咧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要嗰啲肥膏啊，你就咁煎佢唔用，唔係一陣你就算焗完佢都唔夠熱噶，唔係你一陣切咧，佢中間嗰啲油咧嗰個肥膏咧凍冰冰㗎。你咁不斷淋油，一來有嗰個蒜油嘅香味啦，淋咗上去，再加上嗰啲肥膏位咧，你不斷有啲熱嘅油喺度淋咧，佢就會個溫度會 OK。嗱，你睇我而家攞咗出嚟係冇血水嘅，嗱我冇執過，就係咁樣。你睇到個石子係冇血水，時間好緊要嘅。如果你跟住我俾你嗰個時間去煎佢同埋去焗佢咧，咁咧就會冇問題。同埋最緊要開頭嗰陣時要擺落去雪櫃度風乾佢10到15分鐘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你話喂，你呢個3成，咁如果你要5成、7成點？嗱，5成咧就每一邊再煎多45秒就夠啦。如果你話仲要7成嘅，咁就攞埋去焗，再焗，即係循環呢個步驟，不過時間就短啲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你都一定整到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話，俾個 like 我睇，我頻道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